我叫做 Peppa， 而佢呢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。粉紅豬一家親，澳洲內陸。Peppa 到咗澳洲去探袋鼠。我哋係咪應該嚟之前通知佢哋先呢？哦，袋鼠先生你好啊！哦，豬先生，冇諗過你會嚟喎。你話如果我哋嚟澳洲，可以嚟揾你啊嘛？係啊，梗係可以。Kylie， 你睇下邊個嚟咗 Peppa 你好啊 ，Kylie 你好啊 ，George 你好啊，仲記唔記得我細佬 Joey 啊？Hello， 阿姨。我哋要去野餐啊，不如一齊啊！好啊，一齊去啊！袋鼠家有一架私人飛機。哇！你哋竟然有一架飛機？係啊，我哋要坐呢架飛機去野餐嗰度。大家都上嚟啦！你哋坐好未啊？好啊！咁我哋就出發啦！我哋而家要去邊度野餐啊？會去內陸一個好特別嘅地方。Flying in an aeroplane on a sunny day, going to a picnic a long, long way away. Going to the outback on a sunny day, flying to the outback a long, long way away. 我係好中意內陸嗰度噶，不過內陸即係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就喺佢上面飛緊啦。就咁睇好似一片沙漠啊！都差唔多啦。不過內陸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嚟㗎。我哋就喺呢度野餐啊！喺呢棵特別嘅樹下面野餐。呢幾英里之內唯一嘅樹。哇！呢度好熱啊！你哋有冇帶水嚟啊？梗係有啦，大家都好需要水。喺內陸呢度，水係好珍貴㗎，所以唔可以啊！真係好舒服啊！隨便浪費。爹哋，啲水係要嚟飲噶，你唔應該亂咁倒咗佢哋噶。哦，唔使擔心喎，我哋而家開始準備傳統嘅澳洲內陸野餐啦。哦，聽落幾好喎！咁我哋係咪要執乾樹枝嚟生火啊？唔使執乾樹枝啦，因為我哋有石油氣。袋鼠先生有一個石油氣燒烤爐。我哋嚟野餐嘅時候，通常都會見到鴨太太噶。喺呢片咁嘅沙漠中間，係冇可能會見到鴨太太啊！呢隻動物應該叫做鴨嘴獸。每次我哋嚟野餐嗰陣，成日都會見到鴨嘴獸太太經過。已經燒好啦，大家快啲嚟食燒粟米啦！好嘢！Peppa 好中意食燒粟米，大家都好中意食燒粟米。我哋一齊嚟玩遊戲啦！好啊，玩啦！我帶咗板球棒嚟啊！哦，乜原來澳洲呢度都中意玩板球㗎？咩叫澳洲呢度都玩板球？我哋天生就係板球高手。板球呢樣嘢係點玩㗎？要用球棒打中板球。哦，如果我接住個波，咁你就出局㗎啦。爹哋準備啦，你出局啦，爹哋。哈哈，好嘢！輪到你啦，Peppa。打得好好啊 ，Peppa！弊啦，個板球打咗上棵樹上面。呢度周圍只有呢一棵樹，估唔到個波都居然棘咗喺嗰度喎。等我抱你上去啦 ，Peppa！你睇唔睇到個波喺邊啊？呢度有隻啤啤熊捉實我哋個波啊！呢隻唔係啤啤熊嚟㗎 Peppa， 佢係一隻樹熊啊！唔該晒。呢隻小動物係我見過嘅動物之中最可愛噶。係嘅，你都一樣好可愛啊，鴨嘴獸太太，我係講真噶。好啦，咁多位，夠鐘翻屋企啦。Peppa， 今晚你就住我哋屋企啦。好耶！今日喺內陸野餐真係好好玩啊！我哋聽日可唔可以再去多次啊 ？Peppa， 你嚟到澳洲，仲有其他好嘅嘢可以做㗎。係咁就好啦，大家早唞。早唞。同 Kylie 一齊度過咗第一日嘅假期之後，Peppa 同 George 都瞓得好冧啊！